你想死嘛？我今日就送你一程。點解今次咁狠？我要殺咗你！你根本唔使攞我死，因為你中意咗我，所以先咁啱。我冇中意你啊！我知你有同思豪打，你今日佢真係送死㗎咋！如果我陣間會死，係咪連死之前嘅少少要求你都唔肯滿足我啊？我呢個生活之人唔會想你去死㗎，佢一定會想你繼續生存落去。Megan，嫁俾我，我會照顧你一生一世嘅。啱啱喺你公司出嚟嗰位劉國標先生，同警方而家調查緊嘅一宗兒童謀殺案有關。你同佢咩關係？謀殺？唔係啊嘛，我仲以為佢嚟 sell 保險㗎。30萬，你抌晒成副身家落嚟，你唔驚我昆你？老實講啊，師傅，你昆得我少咩？其實我呢幾個月跟住你咧，係我人生過得最開心嘅日子。今次因為你目擊到鐵形被殺，所以兇手想殺你滅口。個兇手有心裝個陷阱嚟 set 你哋就得啦，真係算好彩啊！留翻去翻條屍，係希望差人可以幫手捉到人，但係反而跟得我哋越嚟越緊，我都唔知呢個決定係啱定錯。罪或沒有罪，我不需悲哀或流淚。過去沒證據，如沒有擦過似太虛。弱肉強食裏，有些悲傷不會減退。人臉或殘酷，自有代價相對。生於世界裏自有規矩，死於冥冥裏自有秩序。躲於暗角裏亦有規矩。要是退，亦是聽取。生於世界裏自有規矩，死於冥冥裏自有秩序。躲於暗角裏亦有規矩，永別要揭下那各自的面具。啱啱煲翻滾啦，快啲趁熱飲啦嚇！我知你冇胃口，但係點都要食少少㗎嚇，少少都好啦。你成日冇食過嘢啦，我唔識你嗰啲咩大道理啊！我就知道咧，人唔食飯係會死嘅。咁你咪想呢頭喺兇手度走翻出嚟，嗰頭因為唔食飯而餓死自己啊？你放心啦，我會食㗎啦。咁趁熱飲湯先啦，係飲咗佢先。長期食啲太熱嘅嘢，會刺激胃酸增加，造成胃食道逆流，引起食道腸胃發炎紅腫，提高黏膜細胞病變嘅可能性。罹患食道癌嘅風險啊，比一般人高出9倍有多㗎。呢碗湯咁熱，攤陣先飲啦。你豬都識講大道理啦，你嚇死我啦！嗱，其他嘢我幫唔到你啦，但係你呢幾日咧有啲咩走走趯趯咧就揾我。同埋啊，你廟嗰度使唔使要睇工啊？如果冇睇工，我可以幫拖嘅喎。你啊，你睇小我啊？你平時做嗰啲啊，有幾難啫？掃下灰、掃下地、擺下生果、斟下茶。咩廟嗰啲啊，仲渣？嗰啲咩蠟燭開店，普照光明，照得千萬眾生花花世界普天同慶。乜嘢花花世界普天同慶啊？聖誕節咩？係大千世界普同吉祥。小花咪好啦。你哋做廟祝啊，都係想嗰啲善信開心啫嘛。開心我 OK 嘅，我實氹得掂佢哋開心嘅。嗱，佢哋 happy，嗰啲香油添多啲，咁咪幾好？係啦，接咧嚟啦。你快啲趁熱飲啊！唔係我翻滾由攤到攤到翻滾㗎。飲，加油！Uncle Auntie飲茶，你哋想食啲乜嘢啊？唔使客氣啦，你叫阿芝中意食嗰啲嘢得㗎啦。哦，你放心啦，我已經叫廚房準備咗Megan最中意食嘅馬拉糕啊、燒賣啊同埋啲糕點嘅。阿楊咧好細心啊，你飲普洱啦，阿芝飲香片咧佢記得晒喎，你學下人啦。啊，阿爸，我今次你上嚟咧係想講我同 Parker 會註冊咗先，然後之後先補翻擺酒。其實今次註冊咗先咧，我係想幫阿 Megan 籌備一個完美嘅婚禮，所以先有咁樣嘅決定嘅。係啊，
結婚擺酒咧，有好多嘢要搞噶。你哋有頭有面咧，係需要多啲時間去準備嘅。Uncle 啊，咁禮金方面你覺得點啊？是但啦，我又唔係賣女，你哋話點啊點啊？人哋咪約你今日出嚟傾咯，咁你好好地同人講啊嘛。阿陽啊，其實佢好開心㗎，佢樣係咁㗎咋。Uncle 啊，其實我細細個爹哋媽咪就已經走咗，我係真心想當你做我係爹哋嘅。我希望娶 Megan 之後，我哋可以開開心心咁生活落去。總之你對阿芝好就得啦，禮金嘅嘢認識嚟嘅啫，隨心得㗎啦。我冇用，搞到阿芝受咗好多苦。我都希望佢結婚之後可以過翻啲好啲嘅生活。知道我會㗎啦。Partner， 唔好意思啊，有啲急事咧要趕住向你匯報。你哋傾住先啦，我想去廁所。我陪你。小心啊！嚟，我喺度。有一級啊嚇，前邊。佢點解喺度嘅？我哋話聲啊，佢嚟咗公司幫手。佢跟阿佛爺嘅喎，吳方係好人嚟㗎。咁你同捉隻老鼠入米缸有乜分別？阿 Sam 係一個律師，佢之前喺佛都有集團都係處理一啲文件啊、合約嘅法律事務。咁佢喺度睇開嘅，其實有佢幫手，我輕鬆咗好多㗎。生意嘅嘢我唔識，但係人嘅嘢我好清楚。好人好者做乜跟黑社會做律師啫 ？Uncle 話你放心啦，我哋公司做嘅全部都係正當生意，就算佢要搞，都搞唔到咩出樣嘅。哇，係啊！喂，我哋頭先講開啊，我朋友個女啊去呢個冰島影婚紗相，影得好靚啊，你哋考慮下。係咩？都好喎。呢對龍鳳耳環幾靚，喂，好唔好啊？又係你話出嚟同個女揀嫁妝嘅，你幫手揀先得啊！呢兩嘢你話事啦。咩啫？唔使到個女嫁？我唔係唔捨得啊，我驚佢嫁錯人。人哋阿陽高大威猛靚仔啊，仲要富二代，最緊要錫阿芝啊嘛，對佢咁好，你仲唔滿意啊？衰在佢份人單純啦，你都見嗰個阿 Sam 嘅啦，唔係好人嚟噶嘛，你都俾佢入去公司喎。馬拉手啊！成間公司俾佢吞埋都仲得。人哋大學畢業啊，屋企幾代都係大商家，做生意叻過你啦，你使擔心？佢係無謂人，我梗係唔擔心啦。佢而家娶我個女啊嘛，佢有事咪真係知有事，點到我唔擔心啫？你信唔過楊都信下你個女啊，佢揀人冇錯㗎，喺度合埋晒醋，幫手揀啊！呢對好定頭先揼花嗰對好啊？阿 Sam 係註冊執業律師。佢冇虛報學歷，唔係菲律賓博士。佢而家喺星財集團嗰度做首席法律顧問。查咁耐係查到呢啲咋？我上網都查到啦。仲有，佢喺佛都有做法律顧問，係因為佢大佬同佛爺係好兄弟。佢哋兩個試過去劈友嘅時候，佢阿哥幫阿佛爺擋咗一刀，最後死咗。佛爺有情有義，對阿 Sam 供書教學。最後佢大學畢業，阿 Sam 幫阿佛爺其實係為咗報恩嘅。呢啲感人古仔我都識作啦。我想知嗰啲唔見得光嘅嘢，你查唔查到啊？我已經 hack 入咗佢手機同電腦，我睇晒佢啲 email 啊、文件、短信嗰啲，但係好乾淨，冇咩唔見得光喎。講明係唔見得光啊，梗係唔會白字黑字㗎啦。做人要識轉播。電腦查唔到咯，咪跟個人咯。多謝師傅教誨，我會24小時跟住佢，去廁所都唔會放過佢啊！哇！你個樣就死咁喎，仲約我出嚟？唉，有咗阿美夠鐘咪揾你吹下啦。搏老命咩？你睇你啊，殘過以前啊，小心捱唔到啲仔女大啊！就係為咗你仔女，所以先要捱。成功需父幹啊！如果我唔努力，你7代都脫唔到貧啊！你估好似你咁啊，咁幸福啊嚇！20幾年未養個女，一個唔覺意咧，靠個女婿咧做咗1000億外父啊！你個死仔真係好命。你要有本事生到個女靚先得㗎。咁又係啊！好在個女唔似你啊！點啊？喂，大佬，點啫？
有冇一兩單嘢我嚟撈下？貪玩咩？撈地地做翻正行咪好咯。賺得多賺得快啊嘛，撈正行喎，做到死嗰日啦，未供完層樓啊！我老婆啊，近排仲要必多件。唔搞啦，你俾差佬查過㗎，好危險。唉，真係越諗條氣越唔順。嗰個咁嘅死癲佬又可以做翻經理嘅，我又冇得撈喎。嗰個賤人啊，爭我條數仲未找添啊！啊，其實 Overpay 咧係咪應該增設一個追數服務咧？哎呀，追數呢家嘢咧，我最清楚。佢有心賴皮咧，你點追都追唔到。不過咁向好嗰邊諗啊！而家你老婆 call 你，你可以即時應機，又唔使日日喺度扮翻工，可以安心睇住啲仔女大，補翻條數咧。大佬啊，如果冇錢俾最好嘅嘢佢哋大個咗會怨我㗎。嗱，咪話做兄弟唔益你，你咁想賺錢啊嘛？我間茶餐廳，我預你一份少少投資，大大回報。第日啦，攞埋米芝蓮，啲分店開到去外國，你坐喺度就收錢。哇！你把口咁掂咧，做保險好過做茶記啦。嗱，咁筍嘅嘢咧，留翻俾呃阿婆。唔識貨，到時你後悔你唔好揾我。係啊，我好後悔啊，出嚟同你吹水啊。喂，夠鐘見客，係咁嚇，早啲翻去發夢。喂，找埋條數先啦。我都冇飲過啊，茶記 CEO。既然每次調查都有阻滯，我決定換個方法。只要說服咗劉國標做證嘅話，一樣可以證明到殺手世界嘅存在。阿姑娘，你揾醫生埋嚟傾下啦。咁輕嘅傷唔使留院觀察係嘛？我主要揾食㗎，一家大細。醫生走咗啦，你要走都得，你自簽出院咯。但係之後有咩事，我哋唔會負責㗎嚇。得，唔該姑娘，唔該晒你啊，唔該晒啊。劉國標先生，有啲嘢想問你。哇，阿 Sir， 你見我而家周身痛又咁唔精神，你唔係諗住落口供啊嘛？話晒頭先救咗你一命，我希望你可以老老實實咁答我。頭先你係咪去開工？梗係開工啦，咪做咩啫？你而家所講嘅嘢，將來會成為呈堂證供。我而家開始錄音，唔該你描述一下頭先你開工嘅情況。你都幾好笑啊！我出去 sell 保單啫咩，賣保險啫，有咩去錄音啫嚇？你 sell 保單 sell 到同個客喐手喐腳？我點知係咪打劫啫，阿 Sir？呢啲留翻俾你哋警察去查啦。夜晚晚去貨櫃場 sell 保險，你唔好當我傻啦！你分明去殺人。咩殺人啫，阿 Sir？我係保險從業員嚟㗎，大佬顧客至上㗎嘛。我哋都係咩時間咩地點啫？有單我哋係撲到佢㗎啦。唔係喎，阿 Sir。你哋警察嚟係嘛？警察咧係高危動作嚟㗎。嗱，我整個單俾你，我整個 discount 俾你啊。劉國標，如果你而家肯講真話嘅話，指證殺手世界嘅存在，我可以幫你轉做污點證人，同法官爭取豁免你嘅起訴。哇！阿 Sir， 你唔好引我笑啊，好痛啊！咩殺手世界啫？你估拍戲咩？我係保險佬嚟㗎咋，我揾兩餐㗎咋。阿 Sir， 而家我俾人打傷啊，我係受害者啊！你仲話要告我？你憑咩告我啊？阿 Sir， 我唔好意思啊，我真係唔得閒招呼你啊！我瞓覺啦，哎呀！蘇菲亞，波叔，唔好意思啊，咁遠路都要你飛翻嚟開會，
明白嘅，蘇菲亞。如果冇大件事，你都唔會開大會嚇。真係㗎，我真係一落機啊，補翻少少口唇膏就過嚟啦。咦，馬王，我索唔索先？馬咧我係識睇，女人 sorry。靚寶呢度自索就係你啦，你企喺我身邊頂籠咪覺得你大我3年度。言歸正傳，哥叔，你哋收到我 send 俾你哋嘅資料啦嘛？收到，有3個殺手出咗事咯。鐵人、暴龍，仲有 Q 標。短短2個月有3個殺手出事，我諗唔會係巧合咯。仲有目擊鐵人被殺嘅哥士的都出咗事。我哋認為可能係同一個人做。仲有咩補充啊？邊度？我只係一個 small potato 嚟嘅咋，有啱啱先加入翻，有好多嘢咧唔及大家咁清楚啊，所以我冇嘢補充。根據現有嘅資料，有一個專係針對住殺手界嘅人出現。呢個殺手獵人係以落假單嘅方式去引誘殺手去到指定嘅地方之後落手嘅。揾翻查過暴龍同鐵人張單，佢哋嘅個數戶口都係人頭戶，咁好明顯呢個殺手獵人係有計劃咁行事，要查佢出嚟真係會有啲難度。咁容易俾你查到個戶口啊？咪即係等同於將身份證擺喺個現場度。計我話，與其要揾佢係邊個，更重要嘅係點解嗰個人咁清楚我哋嘅運作，知道邊一個係殺手，仲要知道我哋喺邊度喎？大家唔覺得好可疑咩？邊度？你講咩啊？我想講，成個殺手界入邊最清楚我哋殺手經理人同埋殺手嘅資料，嗰個人就係 Overback 嘅話事人。會唔會係你唔覺意唔見咗啊？喂，你咁講咩意思啊？咁你即係話蘇菲亞失職啫？我好肯定資料冇外泄。我問下嘅咋，我怕你年紀大，懵下，一時間唔覺意流咗出去啫嘛。其實喺我哋未清楚查到殺手獵人嘅身份之前，係咪應該全面停止接單？唔接單只係斬腳趾避沙蟲，根本就解決唔到問題。咪係咯，唔接單話啲咩開飯？停幾耐先？口鼠啊？唔係賺唔賺錢嘅問題啊，就好似皮膚咁，你唔敷 mask 會生暗瘡噶嘛，你唔接嘢做嘅話，我哋會生鏽㗎。我覺得接唔接單都唔係辦法，一定要搞掂咗呢件事先。啱啊！咁大件事一定要解決。Overback 規定夠80歲就要退休。蘇菲亞，仲有2個月你就夠80歲咯喎，得翻咁短時間，你搞唔搞得掂㗎？係咯，得翻2個月嘅時間，如果搞唔掂嘅，咁你話點算呢？如果揾到新嘅接班人，咁咪得咯。咁咪由佢接管 Overback， 兼且解決殺手獵人咯。殺手獵人，我有辦法對付佢。至於接班人，到時我會向大家公佈。蘇菲亞，蘇菲亞，呢次啦，你真係幫幫我啊！我聽你講咧，撈翻正行咧，但係唔知點解咧，仲有人想懟冧我啊！我唔死得㗎，蘇菲亞，我仔細老婆亂啊，蘇菲亞，你救救我啊！呢條裝修幾靚啊！先生，唔好意思，我哋淨係招待會員。警察，徐玉鳳，咁啱嘅，你飲嘢啊？點解喺度嘅？轉工咯，呢度人工多過得啊，仲有12日㗎。不過啲嘢食麻麻地，嚟，我同你過隔離街。唔使啦，我咪食嘢㗎。阿國標，睇嚟呢度啲酒唔止好飲下，仲可以醫病喎。琴日先喺醫院嗌生嗌死，今日咁精神。哎呀，乜你入咗醫院都唔出聲啊？簽保險嗰啲嘢，揾人 send 俾我咪得咯，唔使一定今日簽㗎。係啊，我都費事拖你啊，費事拖你。呢度個個都好熟面口啊？唔係喎，都有生面口啊！幾熱鬧啊！警察先生，我係呢度嘅話事人蘇菲亞，有乜嘢我可以幫到你？最近我查咗好多好離奇嘅案，離奇到覺得你嘅世界咧係一班人專收錢幫人殺人。哦，你嘅意思即係佢哋就係收錢殺人嘅人？根據我分析，呢班殺手係好有組織嘅，好現代化嘅。佢哋咧會有專人幫佢清理現場、消滅證據。仲有，佢哋好似嗰啲明星咁嘅，會有經理人幫佢接 job。頭先酒吧入邊有個肥佬
有個靚姐，佢哋點睇都唔似殺手啊！仲有個陳查理，我識佢，佢有個朋友，我懷疑佢都係殺手，佢哋全部都係經理人。咁我咧，我都係經理人。唔係，你唔係經理人咁簡單。頭先我一入到嚟，所有人第一時間都係望住你。就算你係經理人，你都係經理人嘅阿頭。後生仔果然想像力豐富。你寫書㗎？做人咧唔好轉牛角尖，要聽下人講。我啊真係冇你諗得咁叻。哎呀，唔該晒你送我翻嚟。人老咗咧，坐得多又唔好，手腳唔靈活，又好怕跌親。好多謝你陪我，仲講咗個咁有趣嘅故仔俾我聽。拜拜。喂，你之前又話部電腦千幾蚊好好用，唔捨得換㗎，做乜無啦啦買部新嘅 Parker 話有間廠送咗2部俾佢，咁我哋咪一人1部啦。哦，情侶機，好啊。喂，你屋企個 WiFi password 係咩啊900612。你6月12號生日㗎 Parker 生日嚟㗎，我咧就3月29。有情侶機，又用對方生日做 password，使唔使咁閃啊？唔該。阿 Parker 佢最近係咪好忙啊？好似唔係好見佢嘅。佢間公司咧啱啱收購咗好多佛都有嘅生意，所以呢排特別忙。同埋咧，佢想喺註冊之前搞掂晒公司啲嘢，咁我哋就可以籌備擺酒，同埋去 honeymoon。哇！咁你最近有冇留意報紙咁樣啊？哦，你講佢單新聞？係啊，因為好似影到佢同阿 Florence Young 去拍拖睇戲。我知啦，嗰日佢同一班人一齊嘅，同埋佢哋本來都叫我㗎，係我唔得閒去啫嘛。飲茶。殺手獵人嗰度係咪有啲咩眉目？除咗之前嗰4單之外，原來曾經係 Dino 嘅手下，而家已經退咗休嘅鬼同阿怪，喺上個月都先後俾人襲擊死咗。呢件事我都有啲眉目。殺手獵人牽涉嘅唔止一個人，隨時牽涉埋殺手世界以外嘅人。你覺得殺手獵人唔係行家？但係之前嗰幾單都好有部署。但係佢嘅手法太雜亂無章。咁啊係。如果係行家嘅話，無論佢點掩飾都好，都唔會做到咁噶。你心目中有可疑嘅人，咁有咩可以幫到你？接咗我 overbet 呢一個位，你想我接你個位？唔通我傳俾方太咩？佢坐唔夠10年，又要傳俾第二個？我只不過冇諗到係我嚟接呢個位啫。我知道你有呢個能力，但係有呢個能力嘅唔單止我一個。你係講接單同揾殺手嘅能力，的確係好多人都有，仲比你好添。但係你有一樣嘢，佢哋冇嘅，係感情。但我記得你曾經同我講過，你話殺手係一個無情嘅世界，當你一有感情嘅時候，就注定失敗。做殺手就係，而家我係要你坐我呢個位啊！既然你咁信得過我，我一定唔會令你失望。
揾到啲路未啊？我打咗幾次電話俾佢，佢都冇人聽。我留咗言俾佢，佢又冇覆。蘇菲亞要見你，我打幾次電話俾你，你都唔聽。Sorry 啊，我以為電話壞咗，你都知啦。我又出咗去，又再翻嚟，而家會都唔使得點樣開。頭先我一見到你打電話俾我，我真係受寵若驚，我唔夠膽接啊！你出現得，即係已經知道我揾你咩事㗎啦。而家 Overback 有兩件事。一係殺手獵人件事，一係你老人家準備要退休，揀接班人，二揀一，我當然希望係後者啦。所有遇害嘅殺手都係同你有個過節嘅，到底你同殺手獵人有咩關係？哦，2分1機會我都揀錯，你睇下我幾黑仔啊！不過都係啊。殺手同經理人，我揀咗做經理人，我以為可以易啲上位，點不知有你呢個老不死喺度霸住個位。OK fine， 唔緊要，我諗住出去放手搏一搏，所以喺 Overback 同埋佛爺之間，我揀咗佛爺。新人事新作風，我以為可以樹一支新嘅旗，點知我又揀錯，而家仲做埋叛徒添。我都知道我實冇運行㗎。錯嘅唔係選擇，而係你嘅心態。就係因為咁，你係永遠冇資格坐上 Overback 話事人個位。你講嘅就係真理啊！你有冇諗過你先冇資格坐呢個位啊？你係咪老到唔記得咗？你手上面有一啲神秘資料，以我嘅推測，只要我哋好好利用呢啲資料，我哋可以控制整個殺手世界。點解偏偏你要做一個酒吧老闆？我知道你只係出謀獻策嗰個，到底邊個係殺手獵人？我啊嘛，唔係咩？你做殺手嗰陣時，打針用毒的確係你嘅擅長。鐵人係有俾人打針，但係嗰個清道夫同挑標都冇。殺手獵人係一個唔成熟嘅殺人犯，佢嘅手法不斷改變緊。估唔到你都未懵得晒喎。點解你仲要幫佢？因為佢俾到一啲你俾唔到嘅嘢我。我買咗你中意食嘅缽仔糕啊！你唔好話我冇良心啦，蘇菲亞。我而家聽唔到電話，麻煩你留低口信啦。喂，平時我遲幾分鐘都唔得，你而家遲成大半個鐘啦，留言又唔覆。嗱，你而家咧有5個缽仔糕喺我手，我限你好快啲翻嚟啊！再唔翻嚟，每10分鐘食你一個。翻嚟冇得食，唔好賴我啊！啊，睇你大嚿，手粗腳粗，都幾細心喎嚇！個傷口都洗得好好。邊關佢事啊？你方太你手上好啫嘛。外賣到。你好彩啊！我10幾20年係未揸過刀噶啦，好彩把刀係未生鏽啫。我梗係好彩啦，如果唔係都唔俾你劏啦。你以前最中意劏魚。咁你就錯啊！方太以前把刀係劏人嘅。你都係殺手？
你又錯啦！佢把刀係攞嚟救人嘅。我以前喺大陸做醫生嘅，不過嚟到香港搞唔掂啲雞腸，攞唔到牌，咪做黑市醫生咯。做醫生救人幾好啊？點解走去做地產嘅？好揾啊嘛，又唔犯法。香港地啊，有咩好揾得過做地產啊？攞正牌嚟搶錢。喂，冇咁多啦，凍啦，食嘢啦。又係魚蛋粉啊！有人成日中意食魚蛋粉啊嘛。嗱，千叮萬囑叫我買嘅。我係驚人餓死亡放射傷。喂，食住，又蝦又辣，對傷口唔好啊！呢個有油都唔得啊，都係對傷口唔好㗎。咁我食魚蛋粉，你唔好食。咁咪好咯。有啲嘢咧過咗去就過咗去㗎啦。人咧最緊要向前望。啱啊！食嘢唔好講嘢啦。你都係啊！撚！你腳傷咗，你唔好再練啦，唞下先啦。你唔知身體好啊，再唔練啊，我啲功夫廢晒啦。啊！你唔係諗住再揾師傅報仇嘛？我好後悔俾個名你，不如我哋唔好再做殺手。咩我哋啊？你做唔做你嘅事，我做唔做我嘅事？你還你，我還我，冇我哋。我唔想你冒險啊！我嘅事唔使理你啊！我唔係你條女啊！你諗住幫我洗嘅傷口，你當你自己係邊個啊？以後唔使你再幫我洗傷口，我會揾方太。唔使。明嘅，我都係咧今日先知道，原來陳生咧佢係做殯儀噶，咁佢哋咁緊張。你唔好咁八卦好冇啊？OK， 我送外賣。Waitress， 都唔知點解個打清呢份工嘅人咧，都係特別多事嘅。請我去做助手咯。仲嫌佢唔夠八卦。點解有冇佢哋消息啊？諗得到嘅人我都 call 晒，冇人見過蘇菲亞同佐治。唔見咗幾日啦，你話會唔會真係有事啊？你最後聯絡佢係幾時啊？上星期四咯。佢話佢去陳添記度，咁唔返酒吧就叫我同阿彼得咧夠鐘就收鋪走人。到禮拜五我上去訂錶，佢都冇出現過。佢嗰日有冇去陳添記度？有，我同佢傾完，仲送埋佢上車。嗰時大約8點度，即係星期四夜晚8點之後再冇佢消息啦。你今日傾啲咩嚟？殺手獵人。佢哋唔係俾殺手獵人，唔會啦。蘇菲亞好打得㗎。我而家都冇 sure 住你俾少時間我 check 清楚先。你唔好翻去住啊！我哋未搞清楚蘇菲亞冇事之前 ，overback 要正常運作。放心啦，我會派人喺附近睇住，保護你同彼得。你放心翻工。師傅，你真係講得好啱啊！跟人真係可以見到好多嘢㗎。嗰個阿 Sam 咧，佢有好嚴重嘅香港腳，仲要揾睇醫生添。同埋佢完廁所之後，無論大小嘅例牌唔洗手㗎。就係呢啲細藝嘢，仲有咧啊！我發現咗咧，阿 Sam 佢喺太古城一棟大廈裏邊，收埋咗2個女人。佢135去揾阿 A，246啊揾阿 B， 最緊要阿 A 竟然唔知阿 B 存在喎，係咪好犀利啊？哇！咁多謝，我叫你查佢，係驚 Parker 俾佢呃啊！你查佢生意上有冇咩衰嘢啊嘛？你收埋10個女，執埋10條仔啊，都唔關我事啦！
我 check 咗㗎啦，佢係有私幫生意，但係正正當當連漏稅都冇喎。咁咪即係得個吉？唔係得個吉啊！我好大收穫啊！因為阿 Sam 咧好中意焗桑拿，佢每次焗桑拿咧，我都會紮住馬咁樣等佢。佢上次焗4個鐘桑拿，我真係紮咗4個鐘啊！我而家啲馬步啊，好穩啊！哇，咁叻仔啊！係啊！我上次教你個絕招。我得咗師傅，我得咗，我練咗好耐㗎啦，我而家10次咧2、3次都，我今次得咗啊師傅。今次係撞彩啫，10次都得，咁先覺得。我會俾心機練㗎。啊師傅，你仲有冇啲勁嘅嘢？你教埋我一次過練啦。哦，係啊。嗱，你真係查到好嘢嘅，我咪教你啲堅嘢咯，明唔明啊？嗱，你話㗎咋？我有單嘢咧，想同你講，但係我又你係堅先好講啊！你嗰啲咩幾多條女嗰啲咧，你留翻同報紙爆料啦。咁我揾多啲你嘅先啦。你到時真係要教我喎。查到先講啦。李達，如果蘇菲亞一路都唔出現咧，overpay會點啊？唉，其實都咁多日啦，蘇菲亞啲消息都冇，咁我哋仲開唔開工㗎？有錢揾咧，我唔會反對嘅。大家再有殺手出事嘅話，咁點算先？話唔定啊，蘇菲亞處理緊殺手獵人嘅事咧，大家再等下啦。方太，你大把錢，梗係唔自在啦。可憐我哋啊，手停口停㗎，再唔揾到嘢做啊，唔通叫我哋一班殺手走去揸的士啊，做 sales 咁啊？阿靚寶，你又好彩啦，你咁靚，你做化妝小姐就得啦。我點都係化妝大師啊，我點會係小姐啊？咪玩啦，轉行，咁我啲馬點算啊？轉倉就話啫，唔通真係叫我哋去街市轉行斬雞啊？哎呀，咪就係咯，我哋都要揾錢噶嘛，係咪啊？冇咗條命啊，揾幾多錢都冇用啊！唉，好啦，都講咗咁耐啦，其實都冇結論，即係點啫？其實一向呢啲事咧，都係由 Overback 嘅主理人決定嘅。蘇菲亞佢又唔喺度，我年資又唔夠長。其實 Overback 有冇試過冇主理人嘅咧？以我所知咧 ，Overback 就冇試過冇主理人嘅。哇！咁即係開埠以嚟第一次啊！咁點算好啊？咁耐㗎，我攞未啊？啱啊 ，Overback 應該有話事啊。蘇菲亞同我講過，決定由陳查理做接班人，我就由佢話事咯。靚仔，請我飲杯酒嚟。好啊。真係你溝女？你呢度梗係溝女㗎啦。唔好意思啊，留返下次啊。
釣完蔥兼打女人。過你條命，翻到屋企樓下啦。唔係幫太逼我放翻張單出嚟，我費事益你啊！唔接就算，我揾個第二個。嗰張單真係俾我？係啊。平衡是那樣串起，同行一刻仍是美，再繼續也許會傷悲。最親昵的瞬間，亦相差千百萬里，注定無運氣走入你心扉。如一個短促假期，原來是空歡喜，如一切都有限期，才明白衝不開這顧忌。最遠是這一種距離，看見亦聽到，但卻愛不起。明知道差天與地，還情願不一起，何不趁將到限期，能逃避快出走這禁地。你隔着最飄忽距離，快降落我心，下秒鐘又再轉身。